章魚弟弟真係太好玩啦！突然之間，有一個魚網飄咗過嚟。咦？呢個玩具好似好好玩喎，等我嚟試玩下。真係太好玩啦！冇人睇到我。玩夠啦，係時候返屋企食飯。點解我出唔到嚟嘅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係龍蝦爺爺，你發生啲咩事啊？我個龍蝦鉗太弱啦，展唔開，我去叫人嚟。我螃蟹大哥而家嚟幫你。我希望人類唔好再抌垃圾落海，珍惜我哋呢啲海洋生物。